係吳君如小姐，古天樂先生，再係鄭中基先生 Ronald。Hello， 四位好，四位好。點啊？正話有冇食到亞寶路薯粉啊？我食咗啦，好食啊！食咗係啊，好好味啊！好味啊！咁嚟到馬來西亞啦，算係即係第一次啱啱落機之後咧，係戶外嘅一個活動。點啊？同所有朋友打個招呼先啦。好啊！吉隆坡嘅朋友大家好，大家好，大家好。終於由落機到而家見到雙子塔啦！見到雙子塔啦！仲有呢度咧，旁邊呢就係吉隆坡數一數二嘅一個。未嚟過。係啦，景點嚟，因為近年2年先開始嘅。OK，咁啊講翻呢部電影啦，《花田喜事》010啦，4位演員，咁啊對於呢部片咧，抱住點樣嘅希望咧、期望咧，即係舊年咧拎冠軍喎，今年點先？係啊，嗱，舊年咧大家睇過《家有喜事2009》啦，好唔好睇啊？多謝。嗱，今年呢套咧仲好睇㗎，你哋放心買飛，由頭笑到落尾。咁點啊？君如對於呢部片點啊？點啊？咁梗係繼續秉承住去年嘅票房，仲要突破好多倍，令到花田喜事啊，帶俾好多觀眾歡樂啦。但係我哋一直咁宣傳咧，就花田喜事啦，好睇，好睇喺邊一方面？可唔可以推薦下有啲乜嘢賣點啊？咁啊，輪到你啦！就係有我身邊兩個靚仔啦，係。咁啊，加咗後邊好多演員啦，有靚女啦，咁啊人又靚，景又靚，衫又靚，笑話起碼比去年家有喜事多咗5倍啊！朝早3倍，定埋1倍，而家5倍。係，我夠膽話拍心口夠膽話多咗5倍。OK。總之係加咗好多新嘅嘢元素喺裏面嘅。咁我哋睇4集非常之認真啦，去到浙江啦取景嘅呢個橫店嗰度。咁啊講就係古仔咧，除咗係自己角色之外咧，咁啊有啲乜嘢角色咧係你覺得呢部片係要推薦一下嘅咧？古仔？有好多場都好笑嘅，我自己覺得。咁但係有一場我自己一個打10個嗰場，我覺得幾好睇啦。葉問嗰場。係啦，扮葉問嗰場啦。係咯。除咗嗰個之外咧，有啲乜嘢角色咧？係你覺得你好想做嘅嗰個角色？咩有啲角色我好想做。喺劇中除咗自己嗰個將軍角色之外咧，有邊個角色你覺得係好有挑戰性嘅？覺得呢啲幾好玩嘅，大家要留意下嘅，特別戲院。你係講緊花田喜事部嘅角色？哦，我做阿琴姐嘅角色啦，不如好嘛？李香琴嘅角色係啦，反串做女角啦。佢有嗰個微理情。真係幾好笑啊！真係。OK，咁啊 Ronald 啦，我如果揀我揀做黃老闆嘅角色啦。點解？因為有得錫君如啊嘛。喂，唔使啦，就有錫啦。唔係咁，即係 OK 喎。我係因為拍咁多套咧，都冇得錫人嘅，係今次就最接近㗎啦，係行到咁近睇住個老闆錫阿君如，已經叫最貼近㗎啦。咁如果而家俾個機會你喺現場咧，可以即係錫一啖君如嘅話，你 O 唔 OK 先？你新年流流搞啲咁嘢，衝一衝起碼同呢件一樣，花田喜事一件喜事嚟嘅。要當住咁多觀眾錫咧，確實好困難。我哋下一步應承我同阿鄭中基有得錫，你下一步嚟睇先啦。係啊，呢部先買呢啲啊，睇咗呢部先，睇呢部先。正如你話齋咁上下啊。我哋小記者準備好未？分開少少 ，OK。咁啊，對於演員可以望一望後邊我哋嘅所有記者朋友，影相，係啦。OK，一齊影張相先啊，扮一扮樣，係啦，得唔得 ？OK， 好，我哋有請我哋嘅朋友開始上台啦，係嘛？OK。